推出一個系列咧，就係從古為今用嘅系列啦，講古仔嘅方式咧，將呢個道教嘅神話之中隱藏嘅重要道教思想咧，可以帶俾大家嘅故事啊，叫《封神榜》，石矶娘娘，她是截教的弟子啊。截教係乜嘢咧？有教無類。一個叫呂岳嘛，九龍島生明山練氣士，在穿雲關呢擺下了這溫皇陣。那這個羅宣呢是火龍島燕中仙，火燒西岐。呂岳同埋羅宣嘅作用咧，唔係導致咗戰爭，而係裝飾咗戰爭嘅合法性。Hello， 大家好，我係風水。Hello， 大家好，我係林學。喂，最近咧有好多朋友喺我哋評論區度留言咧，話我哋好耐冇同大家去更新呢個關於中華智慧大講堂嘅內容啦。其實咧，依家咧都有成個課堂咧幾千個學員啦，尤其香港同埋澳門一帶啦，接近2000位。我自己啦喺度好緊密咁咧製作好多好正嘅課堂俾大家，譬如話命運與修行系列啦，講八字嘅有限與無限啦。咁依家咧，我想同大家推出一個系列咧，就係從古為今用嘅系列啦。正如大家所見啦，喺呢個新嘅系列當中咧，我將會用講古仔嘅方式咧，將呢個道教嘅神話之中隱藏嘅重要道教思想咧，可以帶俾大家嘅，令到我哋嘅 channel 咧嘅觀眾咧有一種咧破舊立新嘅感覺，擇火格啊！所以我希望通過一種形式咧，令到大家可以更加好地去學習到我哋道教嘅經典之中隱藏嘅一啲設施啦，幫助大家去打通呢個思維，多啲揾到好運氣，又賺到錢，又令到自己嘅氣運提升嘅，真正做到古為今用嘅。啱先咧同阿林學食飯嘅時候咧，我覺得傾到一個好有趣嘅一個古仔啊，就叫做石矶娘娘。咁我唔知咧，大家知唔知道石矶娘娘嘅故事，或者咧林學係點睇嘅？不如你同大家講下呢個古仔啊。其實呢，這個石矶娘娘是出自一個故事啊，叫《封神榜》。那在這個《封神演義》當中呢，有一個被大家很多人都忽略的這麼一個角色，叫石矶娘娘。她是截教的弟子啊。這個原本的真身呢是一塊石頭，在骷髏山白骨洞修煉了數萬年，最終啊是化成了人形，有了道行。他從不主動害人，也不參與商朝和周朝之間的戰爭，只是一個安安靜靜修煉的非主流的小神仙。後來呢，就是因為哪吒呀貪玩，隨手就射出了陳塘關的鎮關之寶。我非常記得，真的。這個乾坤弓和震天劍，這一箭就射死了石矶娘娘的徒弟碧雲童子。這石矶娘娘就不高興了，就趕來就理論呢。她不吵不鬧，彬彬有禮，還是個斯文的散仙兒。只想要個說法。那這哪吒呢，卻仗着帶着這個師傅太乙真人的法寶啊，反過來就要殺他。這石矶啊，就一路追到了乾元山。這見到太乙真人，依舊是有理有據的申訴，說：“你徒弟殺了我的徒弟，你把人交出來吧。”那這太乙真人的回答呢，堪稱整部書啊最令人震驚的台詞之一啊！就說這哪吒呀，是這個靈珠子下凡轉世，為所欲為可以。對，他為所欲為，魔丸嘛，對吧？輔佐明君，順應天命。你徒弟死了，那就是他的命數。如果你糾纏啊，那就是逆天。然後呢，這個太乙真人啊，就祭出了9龍神火罩。就給這個石矶娘娘困在這罩子裡頭，給她打成原形了，就要給她煉死。這一塊修煉了數萬年，從來就沒有害過人的這麼一塊石頭啊，就這樣，因為不在天命的名單上，就被合法的、道德的，甚至神聖的，就給她弄死了。哇，講到呢度咧，我哋首先要了解咧，乜嘢係禪教，乜嘢係截教，兩者對應嘅係乜嘢嚟嘅咧？呢個禪教咧就係我哋原始天尊門下最重根腳啊、出身啊、資質嘅。咁我哋12金仙咧，邊個唔係根腳深厚啊、天生聖胎咧？佢哋行出嚟個個都係精英嘅主義，就好似華爾街嗰啲啊，一定要係高學歷嘅、靚仔嘅、有頭腦嘅、IQ 高嘅。咁啊，佢哋要順應天道啦。規避呢個殺劫啦，最終代天呢個封神嘅，就似我哋依家嘅名校生啦，我哋要求嘅犀利嘅公務員咁啦，即係話
規則由掌權者、指導者去制定嘅，發展嘅目的咧就係鞏固自身嘅呢個勝位，或者我哋鞏固呢個皇位啊，即係唔係我呢個範疇嘅人，你諗都唔好諗。其他人咧只能夠喺下邊慢慢喺度按部就班。咁咧節教係乜嘢咧？有教無類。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規則同埋大旗嚟嘅，即係話無論係普通嘅披毛戴角嘅啦，或者係濕生亂化嘅啦，即係我哋叫做妖魔鬼怪呢啲啦，都可以嚟聽書聽道啊。咁啊可以通過你嘅修行咧可以得到一個大道嘅。佢為咗弟子截取一線嘅生機咧，反抗嗰啲唔單止係封神榜裏邊嘅名單啦，梗係一啲咧天命已定嘅呢個宿命論啊！即係對於依家嚟講嘅話咧，反精英主義、反呢個所謂嘅埋堆啊、群體主義嘅一個好大嘅一個表達啦。咁我覺得俾我哋認為咗咧，即係好多嘅邊緣化或者普通化嘅群體啊、底層嘅一啲群眾啊，佢覺得，我有冇資格去學呢個自己追求嘅道咧？截取咗一線生機，我覺得節教嘅意思係叫做截取生機。所以咧，新嘅封神榜嘅本質咧，並唔係話兩個教派之間嘅鬥爭啦，而係一個精英主義、單向主義同埋呢個眾生嘅多元嘅截取生機嘅道之間嘅一個推進咯。一個講嘅係大道唯一，順我者昌；一個就講大道50，天顯四九，人頓其一啊。其實呢，我作為一個算命佬啊，我天天在算八字嘛，就是我在我的這個案例當中啊，就見過太多就像這個石矶娘娘的人啊，就是他們也不求出人頭地。啊，也不作奸犯科，甚至對身邊的人呢也都挺不錯的。那一輩子最大的野心呢，可能就是把我的日子過好，太多了，把家庭弄好啊，稍微掙點錢，對吧？把孩子弄好。他的一生呢，啊，從八字命盤當中顯示啊，也是官祿不顯，財帛不旺的，也沒有什麼特別大富大貴的格局。也沒有什麼大災大難的徵兆，啊，就像學校裡那種最安靜啊，就在角落裡好好學習的那種孩子一樣啊，就他也不指望拿第一，只希望不被點名，就光是活着啊，就已經盡了全力了。所以我認為呢，所謂的天命啊，其實對於普通人來講呢，是有碾壓的。你越是安分守己，就越容易被碾壓。因為安分守己的人呢，心裡都有這麼一個觀點啊，就只要我不招惹是非，是非那就不會再找上我。但事實真是這樣嗎？就石矶娘娘的這個悲劇啊，恰恰說明了什麼呀？就悲劇啊，非但會找上你，而且是以最不容置疑的冠冕堂皇的這麼一個名義就找上你了。那所以說，如果把太乙真人對石矶的這個話呢，放在今天的這個語境裡面啊，就是說哪吒是靈珠子下世，輔佐明君，順應天命，這就叫什麼呀？時代趨勢。那你徒弟死了，這就是他的命數，這叫什麼呀？這叫必要代價。那你若糾纏，便是逆天，這就是對抗潮流。那這三句話就成了什麼呀？就殺人的人就成了替天行道啊，那受害的人成了逆天而行了。那就是這種宏大敘事對個體最徹底的碾壓，他連你最委屈的權利都給你剝奪了。你說這合理嗎？我覺得啱㗎，即係哪吒有呢個天命嘅使然，其實就係好似依家嘅普世嘅標準㗎嘛。人哋嘅仔活成咗點，佢係點樣，你要去咁做。30歲要結婚，40歲要出人頭地，50歲就要有車有樓養翻狗。我覺得呢個就係叫做普世嘅價值。呢個天命嘅使然，佢係咁做嘅，你唔係咁做，係咪先？你配乜嘢同人哋去溝通啊？你配乜嘢去成為呢個中產嘅代表啊？成為呢個社會嘅發言人啊？你只能夠喺呢個底層嗰度默默耕耘啦，你去搬你嘅磚啦，沒有錢財，沒有身份，沒有發言權。我覺得依家大部分嘅人都係活成咗咁樣樣。咁啊就係第二個咧，就係話你認咗佢啦，你個命就係咁噶啦，你唔好去追啦，唔好去求啦。我覺得對於我呢個即係修道嘅人嚟講咧，修道一定係哪吒嗰句説話：我命由我不由天。
點解咧？如果好似你個算命佬算咗我命係咁樣噶啦，我唔去做去任何改變，我就係聽天由命。咁我活出呢一世有咩意義咧？我仲要去努力啲乜嘢咧？我嚟到呢個世界上唔係為咗我覺得更加多嘅體驗、更加多嘅精彩咩？我有乜可能就係完全聽咗你？我係個窮人，我就應該低頭；我係個讀唔到書嘅人，我就永遠唔去讀書。咁你個人生嘅精彩嘅點喺邊度咧？最後佢講反抗就係逆天啊嘛！我活出我自己嘅價值。唔去契合呢個社會所謂嘅標準嘅時候，我就係異類，我就係怪物。我覺得如果係咁嘅話咧，呢個世界呢個地球係唔會進步嘅。即係話，我相信普世價值係對於大家有所一個要求，但係普世價值咧，每個時代都喺度變緊。咁啊，第二個就係話每個人。佢嘅出身唔同啦，佢個命都唔同啦，但係佢能唔能活出佢自己精彩，應該佢自己可以把握噶嘛。第三個就係你唔好再將人哋係點樣，或者朝代係點樣，又或者潮流係點樣擺喺我嘅身上面。我唔希望成為呢種潮流規律啊，或者普世標準嘅呢種被加害者，或者成為呢種自然規律嘅施害者。哪吒嘅有天嘅使命啦。佢係為咗確立佢特權者嘅身份嘅豁免權啦。咁太乙真人開口嘅第一句咧，根本冇討論呢件事嘅本身，佢冇問到哪吒點解要射箭，亦都唔問碧雲童子嘅死，佢直接從哪吒嘅出身切入咧。佢話哪吒佢就係呢個靈珠嘅下世，輔助住個明君順應天命。咁呢一句咧，如果令我哋嚟去翻譯嘅話咧，就係話執行者本身帶有神聖嘅使命。因此咧，佢喺呢個執行嘅過程裏邊啊，造成咗一啲嘅附帶嘅傷害咧。佢唔係進入一個常規嘅道德審查嘅程序咯，佢係呢個身份嘅本身又有呢個豁免權啦。哇！你係大佬，你想做乜嘢都得。我覺得喺依家呢個時代咧，如果我哋用呢種一模一樣嘅邏輯咧，就可以話：喂，某個科技嘅巨頭被指控破壞性咁進入咗呢個環境嘅時候咧，佢話：喂，我係為咗推動人類嘅進步喎。一場戰爭造成平民嘅傷亡時，有人亦都會話歷史會證明我哋企喺一個正確嘅位置嘅。咁當使命被預先設定為不容置疑嘅善嘅時候咧，咁為達成呢一切使命所做嘅一切咧，我覺得就會自動獲得咗即係呢個道德上嘅一個免疫啊。咁啊，第二層嘅拆解咧就係你徒弟死咗係命數，將暴力後果轉化為宿命嘅呢種必然啦。如果話第一層嘅確立我冇錯，第二層就話你抵死，因為太乙真人咧冇話呢個係個誤會，我好遺憾。佢話嘅係咧，你徒弟嘅死係佢嘅命數，佢唔係解釋因果啊，而係喺度取消緊因果，唔關我事，唔關我事，係啦，因為碧雲童子俾人哋一箭射死咗嘅時候咧，原本係一個有施暴者、有受害者、有原因、有後果嘅成個事件嚟嘅，但係用命數呢兩個字，就將呢個成個事件嘅因果咧就被一刀切斷晒。咁啊變成咗咧冇施害者，只有命運就係咁啦。你自己諗諗啦。咁啦，依家同我哋今日嘅大多數嘅，即係我哋所講嘅歷史潮流啊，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一個人要被行業顛覆嘅時候啊，或者一群人被淘汰嘅時候啊，你聽到嘅係乜嘢咧？係呢個係個時代嘅選擇。你跟唔上潮流就應該係淘汰咗噶啦。佢唔會俾你問咧，即係邊個喺度推動緊呢個潮流？邊個制定呢個規則？邊個喺呢邊去獲到利益啊？佢將有主體有利益嘅分配事件咧，偽裝冇施害者嘅自然規律。呢個真係叫做道德綁架，呢個叫做情緒勒索啊！其實有的時候呢，就是我在給大家測算的這個過程當中啊，我會發現一個問題啊，就是很多人呢，他發生了一些不好的事情，他會歸結到自己的命不好，冤親債主，不能理解為冤親債主，就是他會自圓其說，他會自洽的說自己的命不好，但是他忽略了很多問題。
啊，这个时代他做的事情符不符合，或者他符不符合的命运的潮流，或者说他做的这件事情是不是符合普世价值观的，这些东西他都没有考虑，他把自己的失败都歸結到了命不好這一方面。呢個我覺得仲好啲嘅，因為我有啲客戶咧，或者係我啲朋友啦嚇，佢個命運唔好，佢會問我係咪有鬼搞我？係啊，佢會覺得係其他嘅超自然嘅力量係同佢自身冇關係。咁我想問阿林海一個問題就係話，你去算命嘅時候會唔會叫個客認命呢？其實呢，我的一個觀點是這個樣子啊，叫造命由天，改運由人。因為相同八字的人呢，他千萬，那就說明那相同八字的人，他們的命運都是一樣的嗎？不一樣的。你在做自己的選擇的時候啊，這個命它其實已經發生改變了。比如相同的八字，有的人當了醫生，有的人當了警察，有的人做了老師，有的人啊去撿垃圾，那他的命肯定是不一樣的。而且呢，這些東西也不能脫離一個時代背景。出生在100年前的人，封建社會的人，跟出生在現代社會的人，他的命格，他的先天的這種天時本來就不一樣。再有一個就是地利的原因啊，就是比如說一個女生啊，她的桃花運非常好，如果她出生在穆斯林國家，那她肯定是一個很悲慘的命。但是如果她發生在美國，發生在中國，發生在香港，發生在或者一些發達國家，那她這個就是一個很好的命，她可以去當明星啊，她可以演話劇，對吧？她的人生有很多的選擇。但是如果生在穆斯林國家的話呢，她就毫無選擇了。所以我覺得很多時候呢，這些東西它其實也是命的一種體現，但它並不決定啊你就該這個命。喺我哋道家嗰度咧都有個説法，就係話我命由我不由天啦，亦都係想講一句就係話我哋呢一刻係一個悲傷嘅人，係一個消極，係一個負面情緒，係一個好衰運嘅人。係咁樣，可能係有各種因素去影響住我嘅，但係唔影響我下一刻。如果我自己真係想要我變得積極，我變得快樂，我變得有用嘅話咧，其實完全係通過我哋自己嘅心嘅調節，境由心生啊嘛。所以我哋修道有個好核心嘅嘢咧，跳出呢個三界，離開呢個五行，唔俾呢個命運去束縛住命運。既有佢嘅定數，亦都有我哋自我調節嘅運數喺度嘅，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命由己造係啱嘅。而且你剛才說了一句話啊，我覺得我特別認同，就是說有教無類。其實有教無類，你結合到命運上，就是每個人他有每個人適合修煉呀、修行啊、實踐的一個方向，對吧？那通天教主就說啊，有教無類。那凡有向道之心的人呢，皆可入我門來。那對於其實我個人來說啊，我是認可這一觀點的，因為他是起碼試圖真正的去嘗試啊，做到這種眾生平等。好，咁啊，聽阿林學講咧，好似你對截教嘅呢個觀念咧比較認可啦。但問題係你作為一個命理師咧，你睇嘅係年月日時嘅生辰八字啦，命盤決定論咯。我哋話就好似原始天尊去收呢個天生根腳啊、出生資質啊嘅呢個邏輯咧，唔係同呢個禪教一模一樣嘅噃。咁你有咩睇法呢？其實呢，我有一點要承認啊，因為八字命理本質上啊，就是從根腳出發的啊，就是你的年月日時四柱，其實對應的呢，就是你出生那一刻的天地能量的那種配置。那這個配置決定了你五行旺衰啊，你的喜忌、你的格局以及你大運的走勢。那如果在傳統命理的這種體系當中啊，有些東西呢，確實是被用來評判一個人有沒有出息啊，能不能富貴，是不是好命的包括什麼傷官見官、為禍百端，說的太多了，對吧？財星破印啊，貪財壞印，對吧？什麼七殺無志就兇狠好鬥，其實這都是古人對於八字的一個歸納和總結。所謂的老師啊，看人的這個命啊，它是一條線，或者它是一條路啊，它是固定的、單一的。但是當你開着一輛車啊，在一條路上行駛的時候，
你不是说只是一条路而已，你是有无数的岔路的，对吧？你的命好就决定了你是开保时捷还是开兰博基尼，你的命不好，你可能开的是拖拉机，也有可能开的是桑塔纳，但是不妨碍你做正确的选择。那如果说呢，我只是照本宣科的就给人去论命，对吧？那我就是命理界的太乙真人了啊。那这个呢，才是真正的表里不一。所以这个呢，其实也跟截教的观点是相通的，就是承认差异啊，而且呢是承认差异的前提下，仍然說，你有路可走，有路可循。咁我其實覺得林婆覺得都 OK 嘅，因為咧，我覺得依家如果係全部都係精英先能夠進嚟修道或者學習嘅話咧，咁啊基本上我哋想講嘅大道啊就已經係大道廢咗啦，冇辦法將呢樣嘢再傳落去噶啦。其實我哋睇咗咁多嘅經典啦。全部都講係隨方設教，有教無類嘅，但係依家咧有啲叫做所謂嘅精緻嘅利己主義者啊，或者所謂嘅精英主義啊，就話俾佢知，你係要咁樣嘅跟腳，你要咁樣嘅悟性，你先可以入嚟。咁我覺得咧，中華傳統咁多嘅文化咧，並唔係咁小氣嘅，佢一定係希望咁好嘅智慧、咁好嘅儒釋道嘅思想，可以俾到大家都知道。係啦，咁咧我就想講下啦，咁就你覺得咧截教嘅呢個女樂咧，同埋羅圈呢個妖邪啦，可能一陣間都要你介紹下，可能好多人未睇過《封神榜》嚇。咁呢種呢叫做好低門檻啦，佢即係截教收咗翻嚟啦，會唔會佢行差踏錯做咗啲唔好嘅事情，令到成個截教被污名化咧？係唔係最終因為呢種問題啊，導致石基俾人害死咗，都覺得佢唔係無辜嘅，佢有佢死嘅原因嘅。其實這塊呢，就是也要讓大家知道啊，這兩個人都做了什麼。一個叫呂樂嘛，九龍島生明山練氣勢，在穿雲關呢擺下了這溫皇陣。這個陣啊，不是說針對於姜子牙一個人的，對吧？它是針對於全城軍民百姓的這麼一生化攻擊。那姜子牙有百毒不侵的法寶護身啊，那他都被放倒了好幾天。那普通的士兵和百姓是什麼下場呢？那這個羅宣呢，是火龍島焰中仙，火燒西岐。那他放的也不是什麼尋常火，是萬里起雲煙，是要把整個西岐城啊就燒成白地。那全城的百姓也是不分軍民，不分老幼。那這兩位呢是截教弟子啊，都是通天教主收的。所以呢，我看到其實這裡頭啊，也是一個兩難呢。甭管是截教還是禪教，那你看像截教呢，它的師門是授權他們出戰的。那其實這個也不是說個別現象啊，這是有教無類的必然的這麼一個附屬產品。其實門開得越大，你進來的人其實也就越雜嘛，對吧？因為有教無類，它講的是什麼樣的人都要去教化他。其實禪教的精英們呢，那都叫精英了，肯定很精明，就拿這個大做文章。他也不需要證明截教所有的人都是壞蛋，他只需要不斷的去重複呂樂和羅宣，讓截教等於妖邪啊，就是變成了一個不需要論證的這麼一個直覺。就好像石矶其實他什麼都沒做，他就是一個在山中安安靜靜的修煉的這麼一個妖精，對吧？但是禪教呢就把它當成這個旁門左道。那把這個敘事焊死之後呢，那太乙真人練死他的時候，其實是需要證據嗎？不需要。他的良心會痛嗎？那也不會痛，對吧？那只要是他是截教的這三個字就夠了。所以有的時候真的我就看評論區的就是只知其一不知其二的一些人啊，真的他就是你不了解很多事情的另一面，所以看到的東西其實很片面的，因為我看到的風水會更加真切一些，所以有的時候就真的學會很多，也很感謝他。所以我哋睇到嘅係另外一面咯，你講嘅呢個困境係真嘅，咁呢個石矶被連累咧，亦都係真嘅。但係我必須反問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冇截教嘅低門檻，石矶嘅處境會唔會更加好咧？其實唔會㗎，因為冇截教咧，佢從一開始就冇師門，佢會成為一塊頑石成精。喺禪教裏邊咧，係妖係連旁門左道都算唔上嘅，但係咧佢修練嘅呢幾萬年裏邊咧，俾咗佢一個可以安心嘅修行嘅道場。
咁呢啲安寧咧係禪教唔會俾佢嘅，所以咧有教無類到底係咪害咗石基呢個問題咧？答案取決於你攞佢同乜嘢去比。佢一個完美嘅既開放又純正嘅師門比咧，截教確實係唔夠好嘅。咁咧，但係呢個選項唔存在，真實嘅選擇係一係就有一個唔完美會被污名化嘅師門。要麼就冇任何師門，而且我反過嚟問一個問題就係、女樂同埋羅圈嘅存在，真嘅係截教覆滅嘅原因咩？仲係話佢哋只係禪教為咗自己早已決定要執行封神計劃揾嘅一個完美藉口呢？封神榜嘅名單咧係三教聖人早喺呢個碧游宮簽押好嘅365位正神咧名字喺開戰之前咧就已經定咗咧。內定啦。咁咧就係意味住咧，無論咧截教咧收唔收女樂羅圈啊，禪教封嘅呢個神嘅行動咧都會進行。女樂同埋羅圈嘅作用咧，唔係導致咗戰爭，而係裝飾咗戰爭嘅合法性。其實咧呢啲例子比比皆是啦，唔好話淨係封神榜啦，你話喺正一天師府嗰度嗰個狐仙都係啦。如果唔係有30代天師呢個真係得道嘅修行者，早就俾雷劈死咗啦，早就要佢呢個道歉啦，係咪先？其實這個有教無類和符合規範，其實是很多社會的這麼一個課題。係其實就跟一些政體也好啊，或者說一些理論啊，它的碰撞其實也是一樣的。那今天呢，我們也跟風穗師兄啊聊了特別多，在屏幕的外面呢，其實我們也一直在討論這個問題。但是其實一直有一條暗線呢，沒有被點明，就是這套邏輯呢，如果不只是個人命運，而是放大到整個世界呢？所以在開頭的時候呢，風穗師兄就說了，禪教是精英主義天命觀，那規則呢是由掌權者制定的，發展的目的呢是鞏固自身聖位，那截教呢是眾生主義生機觀質問的是發展的權利和定義權本身的壟斷。那所以我認為呢，如果把這個框架呀放在今天全球化的這麼一個格局當中，幾乎都不需要翻譯了，懂得都懂。係啊，所以咧呢個新封神榜嘅本質咧，唔係兩個教派嘅呢個鬥法啦，而係兩種道嘅一個碰撞，或者我都唔可以話係兩種道啊，係兩種規則嘅一個碰撞啊！你今日見到各種嘅爭啦，表面上係制度啦、係技術啦、係資本嘅競賽，咁往深一層去諗下咧，其實咧就係一場新嘅封神榜嘅戰場嚟嘅，有啲人攞住咧呢個普世價值嘅榜文咧，話俾全世界嘅人知，我係天命所歸，你只要接受同埋順應就得啦。質疑就係逆天，呢個真係唔敢去打比喻啊！大家明嘅都明。而另外一種聲音就係話咧，憑乜嘢發展權由你嚟定義啊？憑乜嘢全球化嘅規則係你一家獨大去講啊？咁何嘗唔係一個禪教同埋截教之爭嘅當代版本呢？所以我就說嘛，說這個時機呢，就是我們這個時代下呀，每一個被宏大敘事碾壓的普通人的這麼一個縮影。那太乙真人說的呢是順應天命，這個還有什麼必要代價啊？你糾纏就是逆天，這個放在國際市場的這個話語當中呢，就是每天都在重播。但是風穗師兄的話呢，一直讓我很清醒啊，就是你可以去批評截教的門檻太低，或者說裏頭的某某人有某某問題，但是如果沒有這扇門呢，那些被主流敘事認為的邊緣群體，甚至他們連看到的機會都沒有。就好似你嚟我哋風穗堂嘅週年慶咁啊，你見到所有人都有，但係咧，如果我哋唔係講開大門俾大家收到咧，啲人係冇機會嘅。係啊，因為有好多人覺得你唔配，你冇呢個悟性，你點樣嚟收到啊？但係我覺得應該俾佢哋先去接觸到呢樣嘢嘅。正係因為依家嘅社會有好多嘅毛病，好多人都需要一啲叫做正確嘅道義啦、好嘅術法啦，再加埋即係能夠引領到佢嘅思想啦，所以我就諗住講開呢個方面嘅法門啦。因為所有嘅經典裏邊冇話
一定要將人定義為精英先可以收噶嘛。係只要你有呢個心去向住學習、向住道嘅話，都可以入嚟。咁啊，所以你見到大家都跟住我哋嘻嘻哈哈，大家跟住我哋快樂去修道。所以喺度想同大家講咧，如果你對我嘅課堂啊有興趣，或者想同我一齊去修道嘅話咧，都可以聯繫到我哋嘅助理，因為我喺我嘅課堂裏邊咧，唔單只會教大家一啲術法啦，亦都會教大家如何去用道嚟令到自己嘅人生過得更加好，最後亦都會教到大家點樣喺人生裏邊去實踐嘅。好啦，咁啊，我哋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有所得着，我哋下一期見。好，福生無量天尊。